點解你嗰個工程要做18個月？我哋啲上班一族咧，朝頭早咧就除咗靠鐵路之外咧，我哋係要靠巴士嘅。咁嗰啲巴士站咧，條路如果真係窄咗咧，啲居民等車咧，會造成一個喺繁忙時間咧會好擠擁。我覺得你可唔可以將嗰個施工時間緊迫啲？將佢縮短，因為我唔識啦，但其實我希望你哋可以將佢縮短到唔好18個月咁耐咯。其實我真係好唔想做得咁耐嘅，其實即係越快完工，我哋嘅成本係越低先咁樣。咁18個月咧係一個比較理論化嘅推算嘅做法出嚟嘅。咁因為咧呢條渠頭先可能我冇乜細心解釋到出嚟啦。其實呢條渠咧就係因為係一條冇壓力嘅水管嚟嘅。咁佢喺大窩西之後一路落嚟咧，水向低流，咁佢只有不斷越沉越深。咁去到1明路咧，其實佢係去到差唔多係一個7米深嘅坑嚟嘅。咁譬如話，我哋要每次開坑要打閘板，即係我哋做個支撐、勾泥、裝桶回填。咁譬如話一個20米嘅陣係其實係需要一個2個幾月嘅時間，因為始終做地底嘢咧，好多時大部分嘅 utilities 即係啲公共設施，有時好難以估計，其實就預計咗落去嘅。咁我亦都之前 commit 過議員嘅，我哋其實就會每個月提交一個叫做進度報告。咁其實如果喺我哋開坑挖掘嘅時候，如果嗰個地域上面咧係冇乜嘢阻住我哋嘅，其實我哋係即係可以縮短個距離嘅。但係我今日嚟講，我唔可以話俾大家聽係可以，因為其實下邊嘅公共設施咧其實係好多嘅，或者會後咧，我呢度有一啲好多嘅文件可以俾你大家睇到，其實地下裏邊係有幾多個公共設施 CLP 啦。電話啦、和記啦、Cable TV 啦咁樣，咁如果有啲真係頂住我哋嘅渠架拉紋，我哋要即係改道啦咁樣，咁呢啲預計時間咧其實係好難以估計嘅。咁但係我亦都係嗰句，我之後咧其實我每個月咧亦都係 review 住我哋自己嗰個進度，可唔可以縮短佢？我係會向阿姚先生、阿彭主席同埋阿劉國勳議員去匯報翻呢樣嘢嘅。咁或者我今日嚟講，我唔可以即刻答你話乜嘢，但係其實我以後嚟講咧，我希望可以俾到個好消息嚟呢位居民咁樣。